今日就陪我過一日英國退休生活啦。嗱，冇以為我唔使返工就會瞓到黃朝白晏喎，每朝8點幾我就會自然醒㗎啦。食靈芝同埋膠原蛋白已經係我多年嚟嘅習慣。早餐呢，粥係鐵膽，至於用咩餸粥就睇心情啦。食完早餐我會拍下啲穴位同埋經絡，以及係梳頭100次，之後執下間屋，又執下個碌，就會去做運動㗎啦。至於做咩運動，都係嗰句睇心情啦。今日我哋就去游水啦，話咁快就到啦。啲 haters 成日話我喺度 show 身材，喂，其實我想你睇到嘅係我嘅努力啊！教你睇啊，如果一個女人有胸但係冇腰，佢就係體脂高；如果一個女人有胸有腰但係冇 pat 呢，咁呢，佢個胸大呢係天生嘅；如果一個女人有胸有腰又有 pat，咁佢喺 gym 房流過嘅汗同埋淚係你想象唔到咁多嘅。做完運動就嚟到我全日最煩惱嘅時候啦，晏晝食咩好啊？喺英國6年啊，中過無數次伏，而家多數都係會揀返亞洲人開嘅亞洲餐廳食。今日就食韓國菜啦。有冇人可以話俾我知喺香港而家食一個咁樣嘅餐係幾錢啊？食完嘢我會去行下街，我每次經過啲 office 都會望多幾眼。我以前都有份工，個位呢係落地大玻璃，我成日望住窗出面就喺度諗，終有一日我係喺出面享受緊好天氣，而唔係困住喺個 office 度。其實嗰陣時呢，我係啱啱去完 working holiday 返嚟，先都唔先下。所以你話只要人嘅信念係夠強大，真係凡事都有可能。之後會去買餸。龍蝦仔，你咁生猛，就跟姐姐返屋企啦。返到去我會休息一陣，有時就會剪下片，之後就會煮晚餐。之前都介紹過，英國有啲公司呢，佢可以將食材、醬汁同埋食譜每個星期寄俾你，等你可以好快煮好餸。咁我今晚就自己再加咗個蒸蛋、青瓜同埋滾咗個湯，咁樣好快就可以開飯啦。至於龍蝦仔，大家唔需要擔心佢無用武之地。當你哋睇緊片嘅時候，佢已經轉化成我嘅肌肉啦。你肯定想問，點解我食咁多嘢都唔肥？其實就同炒股同埋做生意一樣，揾啱最適合自己嘅方法，然後持之以恆。大家覺得呢種退休生活悶唔悶呢？雖然我而家未話去到有工人服侍，亦都唔係話日日可以包心似肚，但係呢幾年用自己嘅努力還晒啲債，去到財智，冇偷冇搶，冇人包養，亦都從來冇做色情嘅嘢。咁我覺得雖然未去到大富大貴，但係我都拋棄自己。我知道提早退休係唔少人嘅夢想，我都希望睇緊片嘅你可以盡早揾到適合你嘅方法，一齊加入呢個行列。留言話俾我知，你最理想嘅退休生活又係點啊？